咁我呢幅畫咧就係愛嘅記號。咁我喺2022年嘅時候咧，我係有 cancer 嘅。咁咧就係，但係我嘅手術日期咧就好特別嘅，就係2022年2月22號，年22，禮拜二，22樓病房，2樓手術室。第一次復診嘅飛仔咧，亦都係22號嘅。咁其實咧，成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好體會到神係讓我知道，我唔係孤單一人咧去面對呢個嘅癌症嘅，因為咧係有佢嗰份嘅同在同行。所以咧，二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愛嘅記號，讓我知道咧喺我手術患難嘅當中咧，神係同在同行嘅。所以我就畫咗我雙手，就去迎接呢啲嘅二啦，就係迎接上主佢嗰份愛嘅。同埋咧就好特別一樣嘢咧，就係我亦都係用一個感恩嘅回應咧，去畫咗一幅畫。如果大家特別去留意咧，我呢啲嘅意思咧，譬如呢啲嘅意思咧，就好有音樂嘅拍子嘅，亦都咧有啲嘅意思咧，就好似跳緊舞嘅，就做一種嘅敬拜嘅回應嚟嘅。好感恩咧，就係愛嘅記號咧，就係源於加略山嘅。咁其實神單單喺手術電療嘅時候咧，好多嘅義，亦都咧喺我手術電療之後咧，我仍然經歷好多嘅義啦。無論巴士啦，無論咧真係我請人食嘢咧，就222個義。無論咧我退休之後，有校長老師咧請我食嘢嘅時候咧，咁啊喺停車場咧嗰個車位咧就20啦、21咧，阿校長嗰個車咧咁啱咧就泊正去222。咁就係2樓停車場。其實咧，上主好想話俾我聽咧，就係神單單喺我手術電療裏邊咧，同我同在同行，亦都喺我生活侍奉上同我同在同行。更甚咧喺我退休今日嘅時候咧，係繼續同我同在同行。咁而一幅畫咧，係破碎中嘅同行。咁我喺2020年2月嘅時候咧，嗰陣時因為抌燒到濕紙巾。第一條咧真係好低嘅鐵鏈咧就棘親我嘅，咁啊當時咧就整親隻手嘅時候咧，咁就係個右手咧就係個骨咧就斷裂啦，咁啊我好想畫一幅畫咧就係去紀念神嗰份恩典同埋作為嘅，咁啊所以咧就係畫咗即係咁樣樣嘅部分啦，咁啊初嘅時候咧就冇呢啲嘅，即係冇個地球啊，冇啲玻璃碎嘅。咁我覺得咧幅畫咧好似爭緊啲，咁啊老師就話你祈下禱啦，睇下可以再畫啲咩上去啦。咁於是咧我祈完禱之後都係一份感動。人唔單單係身體受傷嘅，其實心靈都會受傷。人可以好多咧彼此唔同嘅諗法啊，彼此唔同嘅一啲嘅立場啊，一啲嘅堅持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都會彼此刺傷。同樣咧就係。我哋呢個地球咧都好多個破損嘅，所以咧喺呢個破碎嘅世代當中，上主好想話俾我哋聽，佢係同我哋去同行同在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幅畫咧係我跟阿老師咧第一幅嘅油畫嚟嘅。咁啊當時咧人生裏邊有大大小小嘅漩渦啦，咁啊大大小小漩渦嘅時候，我作為牧師嘅身份啦，其實都好多解決唔到嘅問題。亦都係好多唔容易嘅，但係成個過程嘅當中咧，我去禱告啦。我喺禱告當中，我試下去發夢嘅時候咧，我夢見呢幅畫，夢見呢幅畫咧，自己喺漩渦裏邊去祈禱。咁耶穌咧亦都伸隻手入漩渦嘅裏面咧，係有嗰份嘅同行，有嗰份醫治，有嗰份嘅拯救。咁於是咧，我又好想將呢幅畫咧能夠去畫出嚟，但唔識畫。咁但係其實神亦都為我預備咗雅各接納老師啦，讓我咧能夠咧真係去用我咧真係好有限嘅技巧咧，去完成咗呢幅嘅漩渦中嘅倚靠啦。咁呢幅畫咧就係恩典之路啦，又係發夢嘅。喺夢境嘅當中咧，我又發夢自己係一隻高踭鞋。其實高踭鞋咧就係好難行嘅。同埋咧，有時咧都係棘下咧，真係唔想行，甚至會貼膠布。咁，但係喺夢境嘅裏邊咧，主耶穌話俾我聽咧，佢嘅恩典夠我用。當我哋面對困難唔容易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幽暗，好難行，唔想行。
但係我哋仰望上主嘅光，繼續去前行嘅時候咧，生命裏邊嘅困難咧，都可以轉變成咧好有色彩一個寶藏嘅。當我去跨過嘅時候咧，神亦都係讓到呢啲嘅寶藏咧，能夠可以咧去成為別人嘅幫助，亦都能夠可以成為別人嘅安慰。咁而一幅畫咧，就係我畫咗拉芬斯一班紅大，亦都畫咗繡球花。其實咧係個主題係愛的思念。咁我係為我一個弟婦咧，就喺2018年嘅時候，佢就係訂咗我去日本自由行去睇繡球花。本來其實唔係佢同我去嘅喎，本來同一個姊妹一齊去嘅。咁而嗰個姊妹咧，因為藥傷咧，唔能夠同我一齊去啦。咁佢就我弟婦就陪我去。但去完嗰次旅行嘅時候咧，2019年咧4月嘅期間咧，咁佢就去完日本旅行，咁佢咧就覺得有便秘啊。但係冇個諗過便秘嘅當中咧，幾日嘅佢突然間昏迷咗。咁啊，細佬咧喺 WhatsApp 裏邊咧，佢 WhatsApp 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屋企人講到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已經病咗咗。所以咧，畫呢幅畫咧，亦都係一個嘅思念弟婦艾特啦。同埋我好想去表達咧，除咗一份思念嘅時候，其實係有哀傷嘅，但係十架咧，我都係帶嚟一份嘅溫暖同埋安慰。所以我每逢見到紅大，見到繡球花嘅時候，我就特別記得艾特。而一幅畫咧，係到我這裏來咧，就係我喺舊年2022年5月嘅時候咧，我就喺會休上咧佢話一幅嘅畫去做成一個嘅卡，然後咧去送俾弟子啦。而呢個卡嘅背後咧，都係寫咗以賽亞書46章3到4節呢段嘅經文。你們自從生下就蒙我保抱，自從出胎便蒙我懷搋，直到你們年老，我仍這樣；直到你們發白，我仍懷搋。我已造作，也必保抱；我必懷抱，也必拯救。咁其實咧，我想一個彼此嘅勉勵啦，無論係自己，無論係弟兄姊妹啦。我哋面對陽光日子，面對風雨日子，雨後咧係有彩虹嘅。然後我哋去到耶穌嘅裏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擁抱小羊，亦都擁抱我哋每一個去經歷我哋唔容易嘅日子。所以我哋要去到主耶穌嗰度，我哋先能夠去得享嗰份安慰。咁咧，即係一幅畫係一個最新嘅作品嚟嘅，就係以神為樂，亦都係1月底嘅時候咧先去完成嘅。咁我點解會畫長頸鹿咧？就因為咧喺2010年嘅時候，咁我就係侍奉裏邊咧，我覺得好祈福啦。咁我其實就去咗加拿大嘅內丘公司去靜修12日。咁喺第一日嘅時候咧，主耶穌就同我講，佢會喺最後一日嘅我靜修嘅日子裏面咧，會俾我有驚喜嘅。咁我自己一路咧成個靜修默想旅程咧，我都去等佢。我想大自然啦，我想即係啲花草啊、樹木啊。咁我有即係到最後一日嘅時候，咁我就突然間就係決定，我都決定喺花朵啦。突然間我喺我面前有啲嘢養埋入嚟，嗰個咩嚟嘅咧？就係呢對長頸鹿。咁佢當時咪乖乖地喺度，即好似動物園企喺度咁樣個影相。佢其實都喺度打小報時咁樣，喺度玩緊。咁咧，我就係拎自己嘅手機出嚟咧，去影佢哋咯。但係咧，佢哋已經跑到山嘅另外一邊啦。當時咧，我就真係好體會咧《哈巴谷書》。《哈巴谷書》咧嗰度講到就係話，我要因耶和華歡欣，因救我嘅神去喜樂。主耶和華是我力量，他使我的腳快如母鹿的蹄。我真係覺得咧，我知道咩叫快如母鹿嘅蹄。我好快就跑到山嘅另一邊。咁時候咧，我就同內丘公司嘅 spiritual director 個神牧師啦，就去分享啦。咁佢就話俾我聽，神真係好愛因為好多人嘅家人俾我哋學識，俾咗好多次咧，話要去睇見長頸鹿，都睇唔到。
但我第一次去咧，就已經可以去睇到，甚至就係原來啲長頸鹿咧就係7點之前咧佢出現嘅喺嗰個地方，但係我食完早餐9點幾啊，佢出去嘅時候咧，佢見到佢，好感受呢份嘅驚喜，同埋咧好感受咧真係以神為樂啦，好似咧真係上主咧叫呢對長頸鹿咧去專登出嚟俾我去見下，所以有時咧我覺得我哋邊一個都好，我哋面對困苦艱難嘅時候總會有，但係咧我哋真係以神為樂咧，佢總會咧透過唔同嘅一啲嘅愛去顯示佢嗰份嘅同在去喺度，所以我哋要以神為樂，成為我哋深深嘅人物。就係我高踭鞋啦，咁我其實咧就係發夢嘅時候咧就係夢見自己係隻高踭鞋，咁高踭鞋咧就好難行嘅，但係主耶穌就同我講咧就係佢嘅恩典係夠我用嘅，咁啊即係所以咧就係整咗呢隻嘅高踭鞋啦。我其實係做咗呢隻陶瓷高踭鞋之後咧，都畫咗畫咧，同樣係高踭鞋咧，就喺石仔路上去行。人生路上都係難行嘅，但係仰望上主嘅時候咧，其實困難都可以變成咧好有彩色嘅寶藏，係啦。人生都係如此，我哋困難嘅時候，仍然搵到盼望喺耶穌基督嘅裏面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嘅花樽嚟嘅。咁個花樽裏邊咧刻畫住一啲唔同嘅痕跡啦，其實咧就係記錄我哋人生嘅路上咧，我哋唔同階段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好多嘅際遇歷程啦、生命故事啦，其實咧都係記載住我哋喺人生路上主嘅恩典咧，去成為我哋嘅好，俾我哋好多恩典去托住我哋人生咧去走過嘅，所以咧就刻畫住好多恩典嘅痕跡，係啦。咁呢個都好特別嘅喎。呢個咧就係我去學拉杯第一次嘅時候，即係仲未去正式去拉杯，老師就話：你玩下先啦，拉下先啦。咁我咧即係好偶然底下咧，就係拉到呢個嘅器皿。咁老師話：唔好抌咗佢啊，一定要要啊。咁我覺得咧都係好特別嘅。其實我哋每一個生命咧，都係神佢所塑造、建立同埋引領嘅。咁呢3個咧都好特別嘅，其實咧個主題係器皿啦，唔同嘅器皿咧係唔同嘅，亦都有唔同嘅特質，可以盛載唔同嘅一啲嘅物件嘅。咁其實我哋每個生命裏邊咧都係好獨特，我哋大家彼此咧都係去一個尊貴嘅器皿咧去服侍神，亦都係見證上主佢自己嘅榮耀，係啦，多謝大家。